樂微一部鋼琴，一把靚聲，奏出音樂小宇宙，唱出音樂大理想。4歲開始學鋼琴，11歲獲頒鋼琴專業8級證書。樂微同音樂扣上心弦，贏得全球華人新秀歌唱大賽亞軍，逐步邁向歌手夢。杜 Sir 成為伯樂，欽點創作電影《愛上我吧》主題曲。2011年正式成為杜 Sir 旗下唱作歌手，唱作電影《奪命金》主題曲《水漫金山》。把閉，小欣姐有請，自彈自唱，唱出一片天嘅樂微。9點15分喺直播室裏邊有樂微啊！大家聽下把聲先啊 Hello， 小欣姐早晨，大家早晨。早晨，係呢把係一把好新嘅聲嚟，不過遲啲你成日會聽到噶啦。不過樂微咧就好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杜琪峰呢位大導演，從來都唔簽人做呢一個 artist 嘅，又唔做人經理人嘅，簽咗你喎，樂微。係啊，今次真係覺得好彩地有今次呢個機會啦。咁其實咁多年兜兜轉轉，經歷咗好多。咁喺之前嘅一啲唱歌比賽啊，咁跟住讀完書翻嚟，足之都有呢個機會出碟啦。咁今次都好開心。係咁啊，樂微咧就係一位證書大學拎住大學證書嚟入行嘅歌手，佢咧就係倫敦大學碩士系碩士嚟嘅。咁你係讀咩系㗎？我係讀 management 嘅，金融管理，金融管理添啊！哇，咁點解你唔係讀樂理啊、藝術啊嗰啲啊？當其時其實同屋企人有溝通過嘅，咁我自己就好想讀音樂，咁但係屋企人覺得即係如果去英國嘅話，最好係都係收1年呢個 management 先。咁如果想讀音樂咧，以後有機會再進修咁樣。係，所以都係同屋企人商量之後做嘅決定。喂，你唔係讀學士添，你讀埋個碩士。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so far呢個 moment 我人生中嘅呢個讀書嘅階段應該暫時告一段落嘅，即係就想真正做翻自己咁多年都想做嘅唱歌。咁點解你咁特別咧？即係喺英國一讀書翻嚟一跳，咁可以就跳咗入去娛樂圈，咁係有咩特別嘅姻緣啊？係啊，其實好多人都會覺得係好突然，但係其實放我自己嚟講咧，已經係呢條線埋咗好多年嘅啦。係咩？因為好多年前我係喺香港參加咗新秀嘅，咁嗰陣時就攞咗亞軍，就認識咗當其時嘅仲響唱片公司嘅高層，咁就嗰位高層就一路都記得我係可以唱歌嘅，咁就今次我咁多年之後啦，我喺英國讀完書翻嚟，佢有 contact 翻我，就話而家有個機會喎，有2個女仔嘅 rock band 組合，不如揾你加入啊咁樣，咁我就好開心啦。即係樂微就諗住咧，就係做一個，卒之有機會啦，女子組合嘅啫。女子組合，咁後尾同嗰個女仔錄完歌啦，咁排晒所有嘢，淨就要出碟啦。咁嗰個女仔就突然間話佢大咗肚，要去生仔。係啊，咁就突然間好打擊，就 drop 咗啦嗰件事。即係就停止咗個 project 啦，冇咗啦，係因為係2個女仔組合嘅，啲歌全部都係2個人錄嘅。咁點算咧？咁辛苦等到個機會，但係就唔係因為你嘅關係，係人哋嘅關係冇咗，所以就好打擊啦。咁但係其實自己匿埋喺屋企都諗咗幾日嘅，喊咗幾日添啦，樂微係嘛？其實真係都好失落嘅。咁就後尾諗住咁多年啦，自己都係仍然想做翻音樂，不如自己嘗試寫多啲歌啊。咁不如自己今次的起心肝，真係認真去創作咁樣。又係一個機緣巧合。咁杜 Sir 呢套戲其實係拍咗好多年2-3年嘅奪命金，咁就機緣巧合又係佢揾我嚟嘗試創作呢個電影嘅主題曲。咁初頭都未知係得嘅，但係其實我就匿咗埋喺公司創作咗3個月。咁呢3個月嘅時間就每日寫出嚟啲歌就佢都會 reject 嘅。即係杜琪峰都話唔得。好似拍戲咁啊，猛咁 NG 係嘛，樂微 NG 咯，咁就我係喺公司樓上寫，跟住落樓下去 office 俾佢聽，咁就不停咁 reject 咗3個月。卒之寫幾多首先寫咗首水漫金山出嚟？寫咗好多隻啊，好似有成幾十隻都有啦。係，但係我中途好得意嘅，譬如我寫咗啲 melody 咧，我俾杜 Sir 聽，佢就會覺得
呢隻咪好似王菲嘅紅豆咁樣。話咁熟歌嘅咩？杜琪峰咦，佢好潮嘅喎，佢知好多流行歌啲名嘅喎，咁樣咁就足之有一日我寫咗個 melody，佢話我要聽幾日，即係都唔係即時 OK 嘅。係咁佢就聽聞佢喺 office 嗰度 play 咗幾日，不停咁無論佢做緊文件或者開緊會，都係聽緊呢隻歌嘅。咁幾日之後就揾翻我話呢個 melody 都幾有一個迴旋，即係 circle 嘅感覺。應該我哋會用呢隻啦。係，哇！真係好開心。係，咁你都好堅持喎，樂薇嚇，俾人即係話 no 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咁你都咁堅持喎。我本身係金牛座嘅，所以係一隻牛係咪？其實都幾固執地會喜歡一樣嘢，即係譬如人哋同我話再好啲，我會真係會盡量去寫到得。咁牛頸係嘛？都幾嘅。如果唔係，好多人都話你即係譬如我好耐之前啲同學都話，咦咁你樂薇你咁多年仲係想唱歌啊？佢哋都覺得你兜兜轉轉，我哋已經做緊好多唔同嘅嘢，你仲係咁想唱歌，咁就係所以我覺得人生中都好其實好難去揾到一樣嘢真正係自己咁多年都咁中意嘅，所以我都好珍惜。不過你嗰個機緣巧合咧，樂薇，我想睇下幾巧合，你會識到杜琪峰啊！好多人都好想知道呢個機緣係點樣嚟咧，佢哋都係巧合下啊。其實都係因為一切都係因為我參加新秀嘅，咁嗰陣時就認識咗唱片公司嘅高層，咁嗰位高層就係同杜 Sir 係好多年嘅好朋友，咁就有一個機會就介紹咗我俾杜生杜太認識嘅，咁就係我覺得都好有緣分咯呢樣嘢，咁多年佢哋都會記得我呢個女仔係好中意唱歌。我知你幾多年啊？識咗樂薇，你同阿杜琪峰夫婦？其實都由嗰陣時計起都有差不多10年嘅時間。即係呢10年樂薇同杜琪峰都有保持聯絡嘅。雖然各有各忙，但係佢都會記得我好中意唱歌，所以幾年前有一套戲叫《愛上我吧》，佢都係有好好地即係話揾我嘗試去唱主題曲啦，咁都係一個好嘅機會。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因為我仲未有正式入行嘅，所以就嗰次嘅合作之後就暫時我仲有翻去讀書啦。咁啊，即係杜琪峰好有慧眼喎，即係幾年前都已經即係覺得，咦，你都係可以係喺呢行發展喎。我懷疑佢係睇中咗我嘅執着啊，因為我知道佢都係金牛座嚟嘅，兩隻牛。係啊，佢創作電影應該都係好認真、好執着、好堅持一件事情咁樣。咁樂薇你入咗行啦，咁你有啲乜嘢目標㗎？兜轉到咗呢個 moment， 我反而而家諗嘅係享受眼前嘅 moment， 咁就專心做自己嘅音樂。咁未來會點樣？因為我覺得而家個市場都好多未知數嘅，咁我就想努力做好呢個 moment 先。喂，樂薇你咁近城隍廟，梗係投資好先去拍戲啦嘛。即係杜琪峰咁多電影，咁我諗其實做戲我好有興趣嘅自己，我都好希望有機會可以嘗試。但係因為杜生佢咁多年認識嘅樂薇都係中意唱歌嘅，咁佢就未親自睇過其實做戲係究竟點樣。唔緊要，杜琪峰揾你拍，你唔識做佢都搞到你識做，鬧都鬧到你識啊！我聽講佢成日會教啲演員點樣去走位啊，去做嗰啲。我哋都成日開玩笑，我聽青雲佢哋講話，不如導演你又做演員啦，你平時咁好戲，你成日教我哋點樣做。你有去現場睇過佢哋拍戲啊？樂薇去觀摩學習一下啦，即係做下旁聽生咁啦，係嘛？咁佢哋都好彩啦，有得一入行就去呢個威尼斯影展嚇，跟埋套奪命金一齊去啦。咁當時你係需要做嘢啊，定係即係純粹係又係做旁聽生嘅樂薇？其實嗰陣時係因為我仲暫時未有宣傳嘅。咁就對於傳媒嚟講，我係完全嘅一張白紙，一個新人嚟嘅，所以嗰次都係跟大隊去觀摩一下啦，即係睇下當地嘅呢個大場面，咁等我自己翻到嚟都見到啲咩場面都定啲咁。有冇行紅地氈啊？你有啊，個感覺係點啊？係啊，哇，真係好興奮！佢係一人一架 limo 咁樣，又好似我哋平時即係淨認晒我之前睇電視發生嘅嘢發生咗喺我身上，好似發
緊夢咁樣，就落車咁啲人就一路同我講行慢啲，因為紅地氈咧佢就係嗰段路，你如果行得慢啲咧，啲人就有多啲機會影相，曝光率會高啲，所以我淨慢動作，即係慢步咁樣行，即係就有陣時轉下身啊，影下相咁樣咯。係咁啊，嗰個好震撼係嘛？覺得係啊，因為好多閃光燈全部都係見到啲外國啊，跟住有啲國內香港嘅媒體啊咁樣，就好興奮嗰次。樂薇都係喺威尼斯第一次睇奪命金成套戲，同埋聽到自己嗰把聲。係啊，嗰個 moment 真係好感動，因為我之前睇都係睇片段嘅，咁喺威尼斯首映咧係第一次由頭到尾睇晒成套戲，咁有幾個位咧係完全抽晒所有嘅背景嘅聲音，係淨係有呢隻歌嘅，係咁同埋杜 Sir 係仲要將我嘅編曲都抽走埋，淨係得我把聲，咁即係清唱咁樣 unplug 咁樣，嗰陣時我自己真係想喊，因為我睇到現場係坐滿晒所有好多朋友中外人士啦，咁樣，大家都好投入咁睇緊呢套戲，同埋我第一次真正 feel 到隻歌係好 match 套戲嘅，即係原來個導演個 vision 佢真係當初點解揀咗呢個 melody， 佢真係有佢嘅 vision 喺度嘅，所以我好感動咯個 moment。咁啊睇完套戲之後，現場觀眾嘅反應係點咧？樂薇，哇，個個都企晒起身，即係歡呼咁樣。我哋成個即係跟埋導演啊、演員成個劇組啲都好開心，企身同大家thank you。係啦，啲咁震撼嘅場面冇引到你都好想即係拍戲。我其實真係好想㗎，好多人問過我你平時中意睇啲咩戲啊？其實我自己平時好中意睇啲 extreme 嘅嘢，譬如極端啲嘅。精神分裂啊，啲講鬼故啲嘢啊，我都好想去嘗試，有機會嘗試一啲喺現實生活中。咁你冇同阿杜 Sir 講啫？你話佢有提過下嘅，但係佢都係講到電影，佢係真係好認真，佢就會覺得係啦，佢個本行啊。本行咁佢就會覺得你有機會你嘗試啊，但係你都要做好你本身嘅音樂先咁樣，睇下未來嘅路向再做決定咯。即係專心做一範，再做一範。係嚇咁啊！睇下咁貼身嚇對住杜琪峰嘅樂薇咧，個新人咧會唔會覺得哇阿杜大杜咧好惡咧？咁同埋佢有冇啲乜嘢嘅承諾俾你啫？嗱，我今日簽你樂薇，我咧就會令你變成乜乜乜，係咪好似劉青雲佢哋攞影帝啊？呢個攞影后咁，一陣間翻嚟話俾我聽喎，樂薇。好，華為茶督茶。